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拍呢段片咧，就係關於我今日喺呢個嘅惠康買咗啲咩啦。咁其實都係啲嘢食咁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咧就買咗呢個士多啤梨朱古力啦，就係明治嘅，咁黑嘅喂，即係明治嘅，係啦。呢個士多啤梨朱古力啦，咁佢係濃啲嗰隻嚟嘅。咁佢呢度唔知點解寫5倍啦，咁我食咗都幾好食，其實同平時有啲差唔多啦。跟住咧就有呢一個復活節版嘅薄荷朱古力啦。跟住睇下呢個入邊啦，呢個入邊係一包包咁，係一包包咁樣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個咧就裏邊就係呢個一粒粒啦。咁其實佢係咁樣擺嘅，即係好似呢個朱古力咁。不過我家姐咧就咁擺啦，咁都得嘅。咁呢一個其實唔係呢個套嘅，咁有另外一個套，入邊係薄荷朱古力嗰個一個好靚嘅綠色嘅套，不過我家姐拆咗，咁就用呢個嚟，真係勁咯。咁呢段咁我哋嘅惠康haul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其實我係先係捲緊 MT 啦，咁就呢得閒諗緊捲邊啲 MT 兩米嘅時候咧，就拍咗呢段片啦。咁大家就見到啦，我嘅手裏邊新增咗一隻藍色同白色啦，係啦，咁就好靚啦。咁大家都繼續留意我Instagram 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呢段片啦，拜拜。